有市㗎。如果你哋平時咧即係你買開翡翠嘅朋友仔咧，你知㗎啦。買開翡翠嘅朋友仔咧，你就知㗎啦。因為買翡翠咧唔係買水晶啊，冇幾百蚊嚿大嚿㗎，冇㗎，真係咧一個種水就爭好遠㗎啦。一個種水一個嘅顏色就爭好遠㗎啦。所以咧大家要知道咧，呢家你哋睇緊嘅咧係緬甸 A 貨翡翠，亦都係一個有價有市，亦都係有一個價值嘅珠寶嘅級別。如果你要講到珠寶嘅級別咧，玉石類嚟講咧就係翡翠啦。而翡翠唔係一般嘅翡翠，係緬甸 A 貨翡翠。所以你諗下，你哋所有睇到嘅嘢，無論我哋嘅羅冰啦，我哋嘅正冰啦，我哋嘅高冰啦，而我哋再升一級咧就係我哋嘅玻璃種啦，亦都玻璃種入邊仲要帶色嘅，好似琴日嗰啲嘅帶帝王綠色嗰啲咧，直情係頂級到唔頂級㗎啦。我相信咧喺直播嘅平台咧係唔會睇得到㗎，係唔會睇得到啊！因為你知唔知嗰一啲咧，基本上咧係頂級到咧係頂級到係不得了啊！即使你基本上你一帶咗一粒出嚟咧，絕頂㗎啦。或者你帶咗粒高冰出嚟，都未有絕頂。你帶粒玻璃種出嚟咧，基本上咧已經係頂呱呱噶啦，已經係絕頂噶啦。所以你諗下，琴日咧阿紫琪拎出嚟俾大家睇嗰啲咧，直情係嚇死人。無論蛋面啦，無論黃翡啦，無論琴日我哋睇嗰啲嘅玻璃種嘅嗰啲叫咩帝王綠啦。哇！你嗰啲真係嘩聲啊，因為基本上咧一粒蛋面細粒啊，都講緊要幾萬蚊一粒㗎。所以如果你諗住唔係喎，人哋嗰啲都係綠色喎，幾千蚊一粒嘅啫喎，甚至乎可能你同我講話唔使啊，阿優姐幾百蚊一粒㗎咋，嗰啲叫做玉石唔同㗎。翡翠就係翡翠，緬甸 A 貨翡翠就係緬甸 A 貨翡翠。你係玉石就係玉石，即係你買一個真嘅鑽石。南非嘅鑽石就係鑽石，你買培玉鑽就係培玉鑽，你買鋯石就係鋯石，係唔同㗎，唔係話白曬啊閃閃下咧，大家同一個 level 㗎，係唔同 level 㗎，係爭好多級別㗎，啱唔啱啊？紫琪？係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知道自己買緊啲乜。但係如果你話啦，我又想要保值嘅，我又想要有市場嘅定位，要價位嘅話咧，翡翠，我哋嘅緬甸 A 貨翡翠。非佢莫屬㗎啦，因為你知唔知道我哋每一場嘅直播介紹俾大家嘅產品，而你哋收到嘅產品全部都係有價值㗎，唔係冇價值㗎。所以當你一攞出嚟嗰陣時，點解咁多朋友仔一帶咗出嚟，你哋啲朋友會話：哇咁靚嘅，你帶緊啲乜啊？咁樣呢個就係一樣有價值形成嘅嘢，唔係一個普通嘅玉石，唔係普通帶個牌喺個心口度，唔係，係真係每一件嘅產品。如果你有聽阿紫琪去介紹嘅話呢，係每一件嘅產品都有佢嘅定位，都有佢嘅顏色，都有佢嘅種別，係唔同㗎。所以呢，大家要耐心啲聽，亦都呢細心啲去選購你自己中意嘅嘢，千祈唔好話呢人買你買，亦都唔同嘅價位嘅產品，亦都係唔同嘅級數，一定㗎啦。你話冇可能，即係如果我呢家呢一粒嘢，你同我講，阿優姐你戴緊隻戒指呢個，我日日都戴緊呢一啲，你話俾我聽會唔會幾千蚊你買到呢粒嘢？係咁啊，拜拜。係啦，係冇可能㗎。你問下紫琪啊，紫琪話傻㗎，你知唔知你戴緊呢啲幾多錢啊？冇可能。所以啦，唔同嘅定位，唔同嘅段位，你係要睇翻你唔同嘅產品啊。所以你哋千祈唔好用玉石嚟到同翡翠去 compare 埋一齊。翡翠就真正嘅緬甸 A 貨翡翠係一件事，而玉石咧有好多玉石嘅，和田玉又叫玉石啦，嗰啲叫做咩？北極玉係咪啊？北極玉嗰啲咧又係叫玉石啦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玉石，但係嗰啲叫做玉石，都係綠色嘅，但係個樣出嚟嘅感覺係完全唔同㗎，係完全唔同，係兩回事㗎。所以咧，大家一定要分清楚。但係我相信咧，你哋咁雪亮嘅眼睛咧，嚟得睇優姐全球直播咧，你哋一定係知道自己睇緊啲乜㗎啦，係咪啊？紫琪，你就算你當我唔識啊，紫琪都唔會唔識啦，咪就係咯。嗱，呢家嚟啦，我哋嘅關鍵字 TK 得唔得？1000蚊已經免運費啦！如果琴日已經買滿1000蚊嘅朋友仔咧，今日再買嘅朋友仔咧，全部都已經一律係免運費㗎啦，O 唔 OK？好啦，而另外啦，
你亦都可以選擇觀塘門市去自取嘅。我哋嘅收貨期係7月18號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嗱，呢家嚟咯喎，嗱。我頭先我講咗個 tips 俾你聽㗎啦。如果你想收到阿子琪嘅禮物嘅話咧，子琪會私人送禮物出嚟嘅。佢好想大家喺 YouTube 能夠俾佢睇到，因為佢只有一個途徑係睇得到嘅啫，就係喺 YouTube 啱唔啱？佢其他途徑佢睇唔到㗎嘛。你哋買過嘅翡翠，你哋快啲 po 俾佢睇，分享翻俾佢，而佢可以睇得到咧，感受得到咧，你哋買過啲乜嘢啦，你哋有幾喜悅啦。呢一樣咧係對於佢嚟講咧係一個鼓舞啦，亦都係一個好開心，因為其實子琪對住我哋啦，對住 U 姐啦，即係對住我自己啦，亦都對住你哋啦，因為我係佢朋友啦，亦都你哋係我嘅朋友啦，咁所以喺佢嘅心目中，亦都大家都係朋友，所以佢好中意咧，大家可以分享，啱唔啱啊？即係唔係話咧買咗之後咧收埋唔出聲啊？唔需要噶，你就算好似話我覺得唔好啊，我覺得唔係咁中意咁啊，你都可以表達翻出嚟，完全冇問題嘅。係啊，完全冇問題嘅。但係你當然啦，如果你開心嘅話，你收到開心嘅話，咁佢都會感受得到你嘅喜悅噶嘛，啱唔啱先？嗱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嘅關鍵字，大家打好晒未先？如果打好晒嘅話呢，今日啦，我哋嘅關鍵字係目不暇給，亦都會令到你哋呢係目不轉睛。如果你想睇到真真正正嘅我哋嘅緬甸 A 貨翡翠，你今日真係唔好走開，同埋今日仲要係一個開盲盒咁同你哋開，佢直情係瘋癲到呢，你知唔知？連我都唔知價錢，佢呢家係自己同小幫手跟價㗎，我哋係唔知價㗎。你唔使知嘅，佢話我係唔需要知嘅，你同我坐喺度，同我遞嚟遞去就得㗎啦。同我攞機係嘛？佢依家叫我，你攞機都攞得不錯嘅，你同我拎住部機，同我對準個顏色，同我對準嗰件貨，咁就得㗎啦。嗱，呢家好啦，大家如果打晒關鍵字嘅話咧，我哋就開始嚟㗎咯喎，好唔好啊？準備㗎咯喎。你一陣間係咪要揾嗰個朋友仔出嚟送禮物啊？邊個朋友仔？係啊，出鋪俾你嗰個啊 ，Kitty。係啊，佢記得你㗎，佢呢家等緊